咩你總係唱歌嘅時候唔能夠有胸腔，亦都冇頭腔，因為你成日都用喉嚨仲有啲更甚嘅就係因為你用咗喉嚨肌肉，仲鎖埋眉心，因為我哋呢個位冇打開，個聲音就點會可以通透明亮？我哋唱歌係用我哋嘅聲音通道去令到有共鳴㗎，係打內口，有支撐，氣息流動，你明未？